講個菜乾紅棗豆腐湯。材料：菜乾半斤，紅棗一打12粒，豆腐4嚿，菜乾用清水浸透，洗乾淨，切段。備用：紅棗洗乾淨，搣核備用。豆腐清洗乾淨，切塊備用。煲滾適量清水，將全部材料放入，用慢火煲約2個鐘頭，用少許食鹽調味就可飲用。呢個就係菜乾紅棗豆腐湯。菜乾、紅棗、豆腐3樣嘢，全部將佢整理乾淨，咁就將佢慢火煲2個鐘頭，咁落啲鹽落去調味，咁就可以飲用啦。呢個番薯食下，番薯。多謝觀看、訂閱、點讚。拜拜。